咁有個真花城又跌價啦，真係陰公啊，跌破7字頭啦。大家好，我係張兵哥。錦繡國際花城降咗價之後呢，佢首期都係5萬蚊，都係送埋前屋家私家電。咁曾經呢做低首期呢係唔可以享受75萬到85萬呢個價錢嘅。咁呢價錢要去到90零萬甚至100萬。咁而家75萬呢可以攞低樓層，帶埋精裝修，送埋前屋家私家電。咁實輯樓呢幾錢啊？大概係85萬就可以攞低啦。咁比之前平咗幾錢啊？平咗10萬。變相降價10萬，但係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兵哥今日帶大家介紹下4期嘅情況同埋佢入住率，加埋我哋4期好多人唔知道嘅係未交樓以為，但係呢4期已經交咗大部分。睇下我哋曾經4期最高嘅樓價16700，面積有幾多平方呢？91平方嘅朝北，108嘅朝南，128到131嘅南北通，91平方130萬。同我哋而家嘅89平方3房2衛75萬嘅一樣嘅房，咁呢足跌咗4成到5成，你冇聽錯，加埋利息超過5成。咁呢反而朝北嘅樓買咁嘅價錢，咁我哋朝南嘅平翻50萬。咁呢跟住兵哥一齊去了解下呢一期嘅情況，入住率80%，呢個係4期一區。4期一區其實好多人唔明白嘅情況，大家講清楚。其實4期一區同埋4期二區呢係有區別嘅。一區嘅地氈呢係靚啲嘅，二期嘅地氈呢係白色嘅，就會低檔少少。咁我哋而家交樓嘅呢係4期3區、4期4區而家賣緊嘅呢，佢交樓標準又會高翻好多喎。點解呢？因為佢係按照4期一區嘅標準嚟嘅，所以講你使到咁平嘅錢，平翻50萬唔單止，而且交樓標準又可以達到4期一區嘅標準。包括而家好多睇二手樓嘅，4期一區賣緊10500到11000，咁呢4期二區佢只需要9500到1萬蚊。點解佢會平翻1000蚊或者800蚊呢？就係佢嘅交樓標準啦。咁我哋而家賣嗰啲新樓係明年交樓嘅，但係呢佢比二手樓仲要平翻1500蚊一方，真係抵到爛喎。咁其實好多人介紹樓呢，佢只會拍樣板間咯，同埋拍沙盤啊，都唔會講到行入到小區。咁但係大家呢睇清楚呢邊，咁呢兵哥呢自己就住呢邊啦。咁到晏晝3、4點嘅時候，呢度呢就會好多細路仔喺呢度玩啦。因為而家呢係中午，大概係2點鐘左右，就比較曬嘅。嗱，我哋前方呢一匹呢都係屬於4期一區嘅。從嗰邊開始呢就4期二區，4期一區呢佢呢邊呢嗱樓間距就比較大嘅。其實樓間距大，包埋呢邊出去就係我哋個公交站啦。4期後期你買咗4期3區、4期4區就係啲前邊啦。呢兩棟呢係基本清咗盤噶啦，就係我哋個後門，我哋個大門呢係其實我哋個東門嘅。咁我哋個西門呢就等於我哋個後門啦。跟住兵哥呢再去睇翻我哋個實地現場，睇翻佢起樓嘅情況。嗱，咁呢就會知道呢個樓盤大概個4期個賣緊個產品，同埋而家個工程進度，而家房地產咁嘅情況會唔會爛尾？其實好多人唔知道嘅。自從恒大出咗事之後呢，就有個叫監管賬戶嘅，即係比如話你嘅錢呢，交喺發展商嗰度呢，係入咗政府同埋銀行同埋自建局同埋樓盤共同監管嘅一個賬戶，所以講每一筆錢呢係要起到大概幾多樓啊，或者做埋咁多工程，佢先可以動用嗰筆錢。對於我哋嘅客戶嚟講呢，係非常之有大保障噶啦。嗱，咁至跟住兵哥呢，再來呢邊睇下身後呢兩棟呢，就係11、12棟，呢兩棟係賣到七七八八，
又係喺我哋個西門嘅門口嘅。咁呢兩棟有咩缺點同埋一個優點呢？佢個缺點呢，就係直接睇住湖，因為點解缺點睇住湖？有冇搞錯啊？因為呢，佢俾售樓部嗰棟同埋呢一棟樓擋得七七八八，只睇到一部分。咁呢，我哋朝南嘅呢，反而佢成望嘅小區。咁我哋而家搞活動係邊一棟呢？反而搞活動係最靚嘅。我哋睇下中間嗰度搭架嗰棟，係我哋個8棟同埋9棟同埋10棟，佢搞活動呢係直接望小區，同埋115直接望湖景嘅，係一線湖景，係冇任何遮擋，成個人可以睇晒房間睇晒嘅。咁佢而家7字頭，佢係總價7字頭，單價係8500，比之前足足平咗1000蚊。咁你二手房都要9000幾，咁平翻咗1000幾蚊，咁邊個買二手呢？二手有人嚟自過。再加埋呢，佢仲送埋全屋家私家電，仲有一個經典就係5萬蚊首期。咁再跟住邊個？我哋睇翻個8棟最真實嘅核心點，我哋去翻前面直接照去睇下而家嘅工程進度。因為呢個樓盤呢，早上嘅天氣唔係幾好，而家出少少太陽，仲喺呢度開緊工嘅。望翻我哋準備交樓嘅今年年底同埋明年年底交樓嗰啲房嘅情況係最真實嘅。嗱，我哋可以睇得到就係我哋嘅電動車呢係停翻上面嘅。如果你喺香港過嚟呢邊，你平時出去玩啊，去食飯啊，唔一定使打車噶，買台電動車2000蚊，咁2000蚊雞你平時去邊度係好方便嘅。我哋有專門嘅充電棚，即係話唔可以上樓上充嘅。搞活動嗰兩棟8棟同埋我哋嘅9棟同埋10棟，我哋可以睇得好清楚噶。89平方，朝南向望小區，樓間距300米，你冇聽錯。因為呢度啱好中間有個中空嘅，咁後期呢，呢一期係全部通晒嘅，所以個綠化更加大。我哋可以望到嘅係另外兩戶係南北通，115平方，總價呢係125到135萬，咁都降咗大概1000蚊嘅，直接望湖景。咁我哋賣完呢一期之後呢，我哋後期睇湖景嘅就越嚟越少。我哋嘅優勢係咩呢？比二手房平翻1000蚊，就可以做到低首期5萬蚊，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呢度個生活非常之方便，出門口就係我哋嘅生活商場，而且我哋嘅坦洲海鮮市場嚟呢度只需要1個公交站，咁我哋7蚊雞嘅車可以到港珠大橋口岸同埋拱北口岸，每日早上6點50到晚上嘅11點50都有車，咁翻到香港太子前灣只需要1個半鐘時間。如果你近排睇緊呢個項目，或者想買總價70多萬，首期只需要5萬嘅盤呢，你記得 call 翻兵哥啦，兵哥就 send 資料俾你。呢一期呢就係咁先啦，拜拜。